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柳將軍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又帶咗我老友啊李宇陽過嚟呢邊咧就係探盤嘅。嗱，呢個盤咧聲稱就5萬蚊就可以上車呢個湖居大盤啦。呢件盤就叫做中山坦洲嘅錦繡國際花城。喂，將軍，聽講話呢度5萬蚊首期啫喎，你冇水我啊嘛？轉個頭同我講話5萬蚊買得個車位嘅啫喎。唔會啦，我哋做節目基本上又唔會呃人嘅。嗱，今日特定咧，亦都叫埋 Emily 咧係過嚟同我哋探盤嘅。Hello Emily，Hello， 歡迎嚟到我哋錦繡國際花城啊！其實你哋真係冇聽錯㗎，呢個樓盤咧只需要5萬蚊嘅首期咧就可以上車㗎啦，絕對冇走雞啊！同埋我哋咧仲有專人咧為大家服務，售前售後咧亦都係一條龍幫你搞掂晒所有嘅手續，唔需要你頻撲㗎。哇 ，Emily 啊，係呢度個湖景咁開揚咧，即係如果喺香港啊，你想買到有咁嘅 view 嘅，閒閒地過千萬啦。仲有喎，可能係個嘟嘟咁細個嘅人工噴水池添啫。係啊，宇陽哥，你真係好眼光啊！呢個錦繡國際花城咧就有300畝嘅景啦，咁每一期咧都係沿住呢一個三太湖咧係起嘅，同埋成個樓盤咧有成4公里嘅呢一個環繞嘅湖居跑道啦。咁你啲 friend 咧喺香港同人哋扭壁樓嗰陣時咧，呢度嘅業主係日日都喺度嘆緊呢個景㗎，成個小區嘅綠化率咧更係高達40%咁高㗎，宇陽哥住喺呢度咧，同你擁有呢一個成個私家大公園咁樣嘅 feel 㗎。阿宇陽，我哋仲等乜嘢啊？一齊同阿 Emily 過去睇示範單位啦Emily， 呢個無敵嘅湖景咧，開揚到咁。如果喺香港啊，真係有錢都未必買得到。講真啦 ，Emily 喺香港生活嗰個節奏又快，環境又逼傑。即係如果可以日日咁樣望住個湖景咧，我諗啊，人都長命啲。係㗎，宇陽哥樓 Sir 喺呢度咧，唔單止係買樓咁簡單㗎，買得到呢個湖景，亦都係成個坦洲得呢個樓盤先有㗎咋。同埋咧，住喺呢度咧，買嘅係一種生活嘅方式。最吸引嘅係咩咧？除開呢個270套嘅一大湖景咧，實用率咧係十分之高嘅，達到130%咁高啦。同埋咧，呢度每一間房咧，亦都係四正嘅，126平方米可以做到5房嘅單位，仲要連埋裝修加樓到俾你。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嚟參觀下呢一隻 size， 126平，主人房都有270度嘅呢一個湖景景觀啦。你咧瞓住喺張床呢度咧，嘆住呢個湖景嗰陣時，你屋企嘅朋友淨係可以對住個電視機喺度睇緊湖景㗎咋，宇陽哥。係啦，同埋仲有嘅呢一隻單位咧，佢主人房都仲要連埋，仲有咁大嘅衣帽間咧，可以贈送到俾你嘅。咁而家望緊嘅呢一個單位咧，就係我哋在售嘅126平嘅呢一個產品，佢嘅 total 總價咧，稍微過120萬左右啦。咁單價咧，稍微過1萬蚊左右，仲要連埋裝修，同埋咧，我一直發信息俾你哋講緊嘅5萬蚊首期咧，就係呢一個單位啦。佢月供咧4000零蚊，即刻可以攞低呢一個126平方米5房嘅單位㗎啦，宇陽哥。首期5萬，係啊，無敵湖景，你冇呃我啊嘛？我冇呃你啊，5萬蚊喺香港可以做到乜嘢？你1年租個車位係咪都係唔止呢個價咧？香港咧嘅二手樓價咧，第一季啊，你知唔知平均係幾多錢啊？358萬啊，每一宗，仲係二手樓價喎。同埋咧，佢租金嘅指數咧喺2023年到而家咧，其實升咗15.7%。你與其同人去供樓，不如自己去買樓啦。就好似呢個單位咁樣，110平方米嘅呢一個 size 咧，但係咧佢嘅實用率就超高，使用率咧去到130%咁高嘅，保證到每一間房咧都有呢一個採光、通風效果，亦都係一流㗎。Emily 係哇！你睇個露台，你睇到成個湖景都睇晒喎，仲有呢個循環大窗咧，幾靚啊！係啊，柳 Sir 你真係好眼力啊！而家我哋喺嘅呢一個單位咧，淨係1樓嘅呢一個視野景觀嘅。其實而家在售嘅呢個產品咧，無論你係喺2樓、3樓、4樓、5樓、6樓咧，超過80以上嘅單位咧，都係可以坐住喺屋企嘆住呢一個湖景嘅。我哋在售嘅88方嘅單位咧，一樣都可以做到4房同埋採光都係一流㗎，柳 Sir。我最欣賞呢度嘅裝修，冇諗到咧坦洲嘅裝修咁好，可以媲美香港。係啊，宇陽哥係咁樣嘅。我哋呢邊嘅樓盤咧，到時交樓俾你咧，就係連埋呢一個精裝交付，俾你慳翻好多時間咧，唔使為咗呢一個裝修咧去頻撲㗎。嗱，將軍啊，係啊，呢度嘅無敵湖景咧，就真係非常唔錯。咁但係我同你都要經常翻香港做嘢㗎，要揾食㗎嘛。係。咁呢度嘅交通配套
又方唔方便呢？你冇 update 好耐啦。其實而家咧，坦洲咧係非常之方便㗎啲交通。係啊，宇陽哥，我哋呢邊咧距離珠海咧直線距離僅係7公里，同埋咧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咧亦都係13公里嘅一個直線範圍嘅。加上我哋屋苑呢邊咧有通咗粵港澳直通車咧，係可以直接翻到去香港嘅荃灣以及太子㗎啦。若果你係自己揸車嘅咧，其實車程咧20分鐘左右嘅時間咧就已經可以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口岸㗎啦。加上咧我哋呢邊咧，你想平時去澳門玩下咧，亦都冇問題嘅，因為我哋呢邊咧距離呢一個拱北口岸咧，僅亦都係20分鐘左右嘅時間。現時亦都有呢一個奇關巴士咧，可以直接去到口岸㗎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，我哋呢度咧新開通嘅坦洲快線咧，你直接行坦洲快線經馬鞍島咧，翻到去深圳咧揸車亦都係1個鐘嘅時間。所以你住喺呢度咧，無論你係想翻深圳啦、翻香港啦，都係好方便嘅。1小時咧就可以形成咗你呢一個大灣區嘅一個生活圈㗎啦，宇陽哥。咁我又另外有一個問題啦，交通就方便啦。咁民生方面呢，你知啦，民以食為天啊嘛，同埋我太太又比較中意買下嘢咁噶嘛。呢兩方面又得唔得呢？呢度嘅配套設施？其實宇陽哥，你咧問呢個問題問得十分之好。我哋呢一個錦繡國際花城咧，佢唔單止係一個小區咁簡單，呢度咧直情係一個大型社區嚟嘅。呢邊咧樓下落到街嘅配套咧就有個藥房啦、食肆咧，亦都係好齊全㗎。無論你係朝頭早嘅6點鐘到夜晚嘅凌晨2點鐘咧，呢度由早餐到宵夜，亦都係一應俱全。日常屋企家庭使用到嘅一啲消費咧，我哋呢邊咧就有呢一個華潤萬家超市啦，同埋仲有咧我哋呢邊咧去到坦洲中心嘅呢個合盛百貨啦、1+1超市咧，亦都係揸車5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滿足到你日常嘅一個消費嘅。咁好似阿宇陽嫂咁樣中意 shopping 嘅咧，就更加簡單啦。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距離珠海好近噶嘛，咁咧你如果係想要消費啲高端、中高端產品，你就可以去珠海嘅華發商都啦、環宇城啦、三務會員店等等呢啲商業嘅配套咧，距離我哋項目咧都係15分鐘嘅時間㗎咋。仲有一樣嘢，我相信你應該都會好關心嘅。我哋呢一邊咧唔單止係有呢個小學嘅配套咧，有2間小學啦，同埋3間幼稚園。呢邊咧距離10分鐘嘅一個時間咧，就已經有覆蓋咗2間醫院㗎啦。所以平時咧頭暈身㷫啊，或者睇中醫館啊，喺呢邊都係好方便㗎。宇陽哥，阿劉 Sir。OK， 非常之好喎。各位香港朋友，如果想逃離香港嘅納米樓咧，用5萬蚊首期，就可以進駐呢個湖居大盤啦！呢度仲要係坦洲第一個4.0住宅，得樓率咧仲要係高達130%，拒絕香港納米樓。坦洲錦繡國際花城5萬蚊首期，仲要加9999咧，即可以送到個車位俾你。最重要嘅就係咧，我哋仲有專人專車接送服務睇樓。記得要預約我哋睇樓啦，名額有限，送完即止。拜拜拜。記得點讚關注我。